小姐，你是否願意接受 Peter Banko 先生做你嘅丈夫，並許諾喺任何環境當中一生敬愛佢？我願意。願上主堅固你哋喺教堂面前所作嘅婚姻盟誓，並賜你哋永遠幸福。但願天作之合，白首偕老。阿曼。你有冇諗過好似 Sylvia 咁安安分分做一個普通嘅女人？人一出世根本注定普通㗎啦。啱啊！可能我哋揸慣槍嘅太自負、太自信啦。當初你係咪好有把握，以為好易殺到我？估唔到今次係一個例外。世事係冇絕對嘅。冇錯，今日我殺你，到咗聽日，可能有人要殺我。做呢行